拜得神多咧，自有神庇佑喎。咁有啲朋友都會問師傅啦，師傅究竟我過年幾時去求籤好咧？咁其實求籤咧就冇乜所謂嘅，下馬問前程，即係當你有憂豫嘅時候，哪怕年尾有時都會求籤嘅。有啲人甚至乎係因為一件事去專登求嗰支籤，就問佢究竟呢件事個結果會係點咧？過唔過到咧？神明有啲咩機示啊，或者有啲咩啟示俾我咧？咁我都會用到去求籤嘅。咁所以有時我都會同大家講就係話，只要你嘅心裏面存有憂疑或者有擔心嘅地方，你就應該去求籤。咁又唔使一定話要揀年頭啊、年中啊、年尾啊，唔使噶啦。總之你有憂疑有緊張，你就去求。求嘅時候咧，我哋成日都講心誠就得嚟。但係記住，求籤咧最好就帶自己嘅籤筒去。咁有啲朋友都會問下師傅，籤筒都要自己買咁樣？而家係啊，有原因㗎。因為咧你都知啦，過年咧其實好多善信咧都會去廟度求籤。咁但係咧佢哋求嘅時候咧，求完，哦可能佢跌咗某一支籤出嚟，跌咗啦，咁樣喺個台即係個地下度。咁佢話呢度好似師傅呢支咁樣，我求一支48籤。咁佢又好得意喎，佢放低咗人哋嗰個籤筒之後咧，佢就攞住啲籤咧就去篤嗰部機。譬如我哋黃大仙有啲篤嗰部機有得攞噶嘛。咁免費啦，咁啊篤嗰部機嘅時候咧，佢攞翻轉頭咧，佢就死啦，個籤筒俾人攞走咗啦。咁即係話原本佢攞走咗個籤筒裏邊咧，就冇咗48籤，咁啊冇噶咯喎。咁我哋試過有時我哋自己做師傅去當值嘅時候咧，試過啲籤筒咧可能有110幾支籤嘅，有一個籤筒可能得翻80幾支籤，或者90支籤，有10支籤都冇咗。咁你諗下點死啦？即係就算原來大仙想話俾你聽，或者可能我哋祖師係女祖恩師嗰啲女祖機，即係女祖籤。可能佢想話俾你哋聽係乜嘢？佢都冇咗啦，咁就咪俾人攞走咗啊嘛，或者自己可能唔通。咁所以有時有啲人都會話：咁死啦，咁點啊？最好就帶自己嘅籤筒。好啦，咁拜神嘅時候，即係求神嘅時候點求咧？因為佢而家有啲咧叫求神嘅啲位置。咁當然你話淨係黃大仙廟就係啫。咁其他廟冇就唔使噶啦。你只有張跪墊跪喺嗰度，誠心先上香嗱。咁當然你上咗對蠟燭，上咗香，拜好晒所有神明啦，完晒所有嘢啦。係咪許晒願啊？做好晒所有嘅祈埋福啦，係咪完晒所有節目？準備臨走之前咧就求啲籤。求籤嘅時候就係跪低喺度啊，即係跟住咧嗰個籤筒就要過香火。但係嗱，黃大仙廟就唔得㗎，因為黃大仙廟上香個位咧，同佢求籤區個位咧係有啲距離。咁你就首先攞住個香，即係嗰個籤筒，就喺個香爐上面過咗香火先，過3個圈啦。咁啊行翻去個求籤區嗰度，就褪翻落去跪低。誠心誠意諗意念，即係咩 emergent 嚇，即係近排而家最中意講呢樣嘢啊！即係 emergent，即係佢諗起呢個問題。譬如你諗起我自己，陳小明係咪嘅工作運？咁就諗起你自己平時工作嗰個樣啦，諗起你個工作運，跟住諗起同個神明做一個連結啦，就係希望我想問下咧，來年弟子陳小明嘅工作運係點咁樣？咁跟住就啦，求啲啲。咁跌咗出嚟咯喎，跌咗出嚟之後咧，可能今次係6號籤呢度嚇，6號籤，咁啊攞咗支6號籤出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照擺翻個籤袋隔離先 ，OK。咁啊攞起呢個咧，呢個叫聖杯啊，你睇到佢好得意嘅，係嘛？用靚嘅木做啦，咁樣一份。咁啊跪低喺度嘅時候，就將嗰個聖杯咧擺喺度，拋高過個頭，拋高跌翻落地下之後，佢只要陰陽嘅話，即係陰陽一陰一陽咁樣。即係咁樣嚇，咁樣就係聖杯啦。咁即係呢啲籤就係你通常3盤兩勝嘅，即係3次咁跟住原來3次都係聖杯，或者2次有聖杯，咁就係支籤就係通常係你噶啦。咁樣咁啊，最多謝啦嚇咁樣。好啦，記住啦，我哋求籤嘅時候咧就一事一問嘅。尤其是咧，師傅咧喺工聯會有教咧黃大仙解籤咧，好多人都問一個問題：師傅，我如果求自身籤，係咪所有嘢包晒？妻財子祿啊、財運啊、姻緣啊、事業啊、家宅啊、升學啊，咩都係佢咧？唔係，自身啊，淨係問今年有冇災非、意外、是非、官非、口舌嘅啫，就唔可以包咁多嘢。所以如果你譬如話我想問2026年嘅姻緣，我咪求一啲2026年嘅姻緣咯。我想問事業就求一啲2026年嘅事業啦。我哋師傅咁身兼幾職嘅，咪我同事喺大學教書，就問大學工作嘅事業運咁啊，我一個。又問下佢，我喺玄學發展嘅事業又有一啲。原來我同人哋做啲小生意買賣嘅，我又要做一個小生意買賣嘅事業。求咗3啲之後咧，咁我先至真係慢慢逐樣去解。又或者咁講，
姻緣，我想問清楚，要 set 清楚自己嘅題目。我而家未有姻緣，我想問幾時有姻緣？諗又一知有姻緣啦，應唔應該同呢個女仔結為夫妻？又可以問一條問題。又或者我哋講，我有第三者介入，我應唔應該分手？我又可以問一條問題。最緊要 set 好個問題，set 唔好嘅話就唔得。明唔明我意思？咁你就可以研究下呢樣嘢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當你求完晒啲簽啦，所有嘢之後咧，咁你當然咧就謝恩，即係拜三拜，多謝咧大仙又好，係咪女祖恩師又好，觀音又好，關帝又好，因為好多㗎。其實過年咧真係周圍都有㗎，譬如你見師傅都有幫人解黃大仙簽。其實唔單止師傅識解黃大仙簽嘅，因為我自己咧本身喺工聯會有個課程叫做咧靈簽大百解嘅。咁我一年咧就教成4種簽，其實而家我不斷咁加緊嘅，就係教過黃大仙簽啦、女祖靈簽啦、車公簽啦、天后簽啦、觀音簽啦。而家啲學生就想加北帝簽啦、文昌帝君即係文武簽啦。咁啊，因為我亦都有做過一份功課，就係關於魯班廟嘅，咁啊魯班先師嘅簽啦。咁當然你話魯班廟全港得翻而家一間，咁你求都好少人求噶啦。咁即係你話教我唔會教咧，未必。但係可能有時可能當網上分享啊，或者其他嘢都有機會同大家嚟緊做唔同嘅分享嘅。咁我有時都希望可以借助咗呢一樣嘢去作為一個參考啊，或者參詳啊。咁我都覺得係幾好。咁所以如果有需要解簽嘅朋友咧，都可以嚟我哋黃大仙檔去解簽。有啲朋友都會問：師傅，如果我解簽，可唔可以自己照住文字去解？其實係可以嘅。你問我啊，但係我會覺得點解有時有啲人都會問：點解我要揾師傅去解咧？因為師傅解嘅好處就係因為有時即係你個解讀同我解讀唔同。譬如有啲人成日都會話黃大仙有個講黃大仙簽啊，第一簽佢咧成日都講咧就話呢啲簽咧就叫做龍虎渡姜公啊嘛，姜太公即係渡佢啊嘛咁樣。咁你都知啦，姜太公係80先遇文王。如果佢問你呢啲簽係問事業，如果兩個人嚟問，一個係啱啱大學畢業嘅年輕人22歲，同一個咧50幾歲嘅人就問自己：做埋呢10年我退休啦，65歲，我仲有冇得做咧？一定呢啲同一支簽裏邊第一簽嚟計，一定係個老人，唔好話老人家冇禮貌，即係55歲嗰位壯男嚇，同呢個年輕嘅小伙子比咧。一定係個壯男比較有用啲，因為佢接近年紀大啲嗰個歲數啦嘛。年輕人嗰個歲數相對往普，可能佢要等時機，或者要等人介紹嘅時候要揾個男人。另外有一支下簽又講下簽啊，有一支簽咧黃大仙廟裏邊咧都好出名，叫做馬嵬坡下楊貴妃。即係馬嵬坡下就係吊死楊貴妃，就係講咧喺安史之亂嘅時候咧，楊貴妃咧就係喺馬嵬坡咧有歷史記載，就係因為佢參考咗呢個歷史記載而得出嚟。就係吊死咗楊貴妃。咁你諗下，如果男人求到同女人求到咧，都唔同嘅喎。女人求到就真係有是非、官非、口舌，甚至乎有意外之憂，即係死人嘅。但係如果男人求到咧，我話俾你聽，你聽得明師傅講嘅嘢，你就明㗎啦。因為如果男人求到啲馬嵬坡下吊死楊貴妃咧，證明你真係一係就你係有錢佬，係咪？一係你就好有權力。係咪？一係你就好靚仔。如果唔係你諗下，你點會俾女人迷啊？係咪？即係個女人埋得嚟跟你，一係你要錢有錢，要面有面，要權有權，要靚仔有靚仔，係咪？如果唔係人哋點會睇上你啊？唔見人睇上師傅係咪啊？即係所以一定係有原因嘅。所以反而咧有時我哋好多黃大仙簽就係話好多被色所迷嘅簽咧都變下簽嘅。但有時師傅教解嘅時候咧，我成日都會同啲人講：如果你係男人，你恨不得俾你個女人迷啦，係咪？證明你有魅力嘛，係咪先？所以有時我會覺得睇見仁見智嘅有啲簽，有啲師傅解咧就話：好差㗎啦，一定唔好㗎啦咁樣。咁我都會同佢講下簽，只係注意某一啲嘢嘅啫，唔一定話差到真係冇得救啊，或者啲好嚴重啊咁樣。咁當然有啲人話祈個福啊，或者點樣，我都會鼓勵人哋就知全年擺下參啊，做下福分嘅嘢啊。咁令到一年順順利利啊，都其實冇所謂㗎。所以求簽你問我複唔複雜咧？我覺得唔複雜嘅，不過解嘅時候可能複雜少少，但係可唔可以自己做晒咧？其實可以。當然啦，最好都係揾師傅啦。